大家好，又係我你哋嘅知師傅啦，歡迎大家又收睇呢一集廣東話嘅三羅神功教學。我哋今日講嘅呢就係鬼啦，係啦，呢個鬼字呢係因為好多嘅鬼片啊，搞到好多人呢連鬼係乜都唔知嘅。咁啊，究竟點解我哋而家喺呢個咁嘅文明嘅社會度，仍然要捉鬼呢？點解你如果你學法嘅話，點解要學識捉鬼啊？點樣可以見到鬼啊？出邊有好多人咧就會話俾你聽咧，我見到有個人啊，跟住佢半透明啊，佢行入嚟啊，夾個頭咁樣樣。呢啲係電影入邊嘅鬼，就好似電影裏邊嘅槍戰，OK，無限子彈唔使瞄準，百發百中，係假噶。真實上嘅鬼係點嘅呢？係咪人死後就係鬼呢？你今日就會明白啦。好啦，首先呢，我哋要明白人呢就有三魂啊嘛。三魂呢，呢個魂係咩嚟呢？魂就係你嘅元神裏邊嘅先天之精流落嚟俾你，透過你唔同嘅地方呢，你嗰個系統就轉化咗三種狀態嘅氣。呢個氣呢就係你嘅魂氣啦。呢個魂氣我哋所謂嘅三魂呢，就唔係話一嚿兩嚿三嚿，佢而係三種嘅狀態。即係你有水咁可以中性啊，可以冷啊，可以暖啊，係咪可以熱咧？咁樣唔同嘅狀態嚟嘅啫。三魂我哋嘅天魂呢，就係我哋嘅魂嘅中性力量，去幫助我哋咧去集中我哋嘅即係意識喺嗰度。OK，咁啊，如果你唔集中咁會點啊？譬如話我望住上緊堂啊，聽書，跟住我忽然間咁你咁個天魂咧就好弱啊，冇力啦，即係好似你忽然間 WiFi 冇信號咁樣樣啊。陰魂就係我哋嘅思想力量，OK，喺入邊諗嘢咧就係靠陰魂嘅，亦都有啲記憶啊，嗰啲保存暫時性記憶，有啲似電腦入邊嘅 RAM 咁啊，佢唔係記好耐啊，佢記一陣嘅，即係好似你上堂先生講嘢，你暫時記得，落咗堂唔記得咗噶啦嚇，你要再溫習先得嘅。OK，呢個就係嗰個陰魂，我諗嘢嘅向後。諗即係譬如話，我望咗呢個難題，第一樣嘢你就我以前有冇遇見過咁嘅嘢咧？有喎，係喎，好似上次咁咧，咪差唔多咯。跟住你就識得應付啦，係咪？向後諗嘢噶。陽魂咧就係幫助你咧推動你個身體去達到你想做嘅目的。譬如話我想起身屙尿。咁你個陽魂就要俾力量俾你去趌起身行提褲屙尿，係咪？你要嗰啲陽氣，你先至會喐到嘅。陽氣不足嘅人會點咧？就係好似嗰啲人好懶散嘅，得噶啦，洗碗啊，得啦，繼續打機，乜都唔想做，攤咗喺度嘅。你叫乜嘢都好似三催四請都唔喐，唔係即係佢唔係同你對着幹咯，可能佢純粹係冇力去起身去行，好似成劈嘢咁，呢啲叫陽氣不足。陽氣不足嘅人就會眼瞓，就會喐唔到，講嘢冇力量咁樣樣，陽氣不足。中國人咧好中意話你中氣不足，就會覺得你講嘢咁細聲，其實唔關事。講嘢大細聲係你嘅陽氣你陽氣咧就係你發出嚟嗰種力量。有啲人講嘢，哇咁樣成間屋都響晒嘅，好似我而家講嘢咧比較大聲，陽氣充足有啲人講嘢講下遊咗魂，我今日咧就嚟咁樣，跟住咧就跟住我講到邊話？呢啲就叫做中氣不足啦。講下個人唔集中嘅思維係咪？去咗第二度？OK，咁究竟鬼同呢樣嘢有乜關係啊？鬼就係人死咗之後嘅陰魂，明唔明啊？人呢就係講緊天地人個人，
呢個人咧就係話我哋做嘢咧嘅三個階段，天地人三個階段。天就係先天嘅階段，未開始；地就係諗緊啦，人就係做出嚟啦。當你做緊嘢喺呢個現實社會上，令到你諗嘢嗰陣時咧，你嘅陰魂被提取出嚟做呢個思考嘅工作，佢咧就會變成咗第二個嘅狀態，就係我哋所謂叫做鬼。OK，鬼咧就喺地下邊嘅，地就係講緊咧你嗰個人嘅靈魂嗰個叉電座，呢個就叫做鬼壇。比較靚啲嘅名叫做玄靈壇，就係人咧喺一個即係差唔多接近我哋如果你坐呢個飛機咧，去到好遠，唔係仲遠過飛機，再遠啲，有啲嗰啲咩啊天文台氣球啊，可以帶到你好高噶嘛，去到太空啊，嗰個位咧差唔多，嗰度咧就係我哋嘅靈魂嘅一個中轉站啊，中轉站啊。咁咧呢個中轉站咧就有啲似我哋呢個無線電啊裏邊嘅中轉站，負責幫你咧將你嘅信號咁樣彈上去你個元神度。元神喺邊啊？元神就差唔多喺太陽嗰度咁遠。OK， 你睇唔到嘅，因為佢唔喺嗰個空間，睇唔到嘅。但係佢係差唔多嗰個咁嘅距離。OK， 咁我哋嘅玄靈壇咧裏邊咧嗰個鬼就喺嗰度嘅。OK， 所以我哋叫鬼壇啊。咁啊，呢個鬼我嚟做咩嘅咧？同埋點樣整一隻鬼出嚟咧？當你同自己要做一啲嘢，喺現實生活上要做一啲嘢，你開始諗計仔嘅時候咧，或者你去向後諗嘅時候咧，呢隻鬼就誕生啦。因為你係提取咗嗰個陰氣、嗰個陰魂嘅力量落嚟，佢就係一個鬼啦。譬如話，我而家入去廚房啊，今日食咩好咧？咁你開始諗嘢啦嘛，係嘛？隻鬼就嚟緊啦，嗰隻鬼咧嚟咗之後咧，呢隻鬼就係幫你咧諗計仔嘅。OK， 諗下食物，咁佢會點咧？佢就會幫你向後諗下啊！我尋日食過咩咧？我前日食過咩？上個禮拜食過咩？咁你就喺中間就會揀啦。啊，係喎，尋日食咗隻雞喎，我仲有啲飯喎，啊，仲有碗麵喎，我上個禮拜食個披薩喎。啊，係喎，仲有呢啲喎，係咪？向後諗，跟住你就向後參考啦。當一個人向後諗嘅時候，呢隻鬼嘅力量就嚟了啦。佢就咁樣，咁佢負責嘅咧，其實就係呢個鬼咧，就係一種陰性，我哋叫做異黑嘅力量。佢嘅力量咧係幫助你扯你個元神嗰啲先天之精落嚟嘅。OK，當佢扯得勁嘅時候，你嗰個先天之精一落嚟，你就會感應到呢一種嘅靈氣。靈氣一嚟咧，你就會有呢一個 idea 啊！一個靈氣嚟咗，你就會開始有一個 idea 咁樣，咁就有好多 idea 啦喺度。OK，呢隻鬼就負責做呢啲嘢嘅，拉呢啲咁嘅靈氣落嚟。OK，好啦，咁你明白咗人嘅鬼係點樣啊？即係話，如果你同我係朋友 ，OK。我係咁諗下以前同你嘅記憶啊，以前曾經同你點點點啊，你又點咧？我開始諗緊你嘅時候，再帶出同你以前嘅記憶嘅時候，我隻鬼就叫做去緊揾你啦，同你通靈啦。OK，咁啊喺呢個鬼嘅空間咧，佢唔喺呢一度噶嘛，佢喺第二個空間重疊嘅同呢一度。佢個空間我哋叫做真靈空間。屬於九星裏邊嘅六白空間，而呢個空間裏邊同呢一度呢個真實空間嘅分別咧，就係我哋呢一度係有時間啦，同埋有距離感嘅。嗰度有時間冇距離感，冇距離感即係點咧？好似你撈一個網頁出嚟啊，係咪打完一撳掣，啪個網頁出咗嚟啊？嗰度一樣。OK，你喺呢一度啊嘛，你諗住呢一度 OK， 跟住你一諗。就會一閃，跟住你就瞬間轉移去咗呢一度啦。有啲地方你入唔到嘅 ，OK， 即係譬如話啊，呢個係你屋企，我唔可以熟一聲閃，跟住喺你嘅床邊出現嘅，我係會喺你嘅門口嗰度 ，OK， 差唔多，因為你嗰個屬於你嘅範圍咧，你冇批准嗰個嘢入唔到去 ，OK， 所以你又唔使太驚啊，唔會好似阿大雄莊靜怡沖涼嗰個如意門咁樣樣啊。咁咧呢個鬼咧。
去咗你度咯。如果同時間你又諗緊我咧，你隻鬼又出嚟啦，咁我哋隻鬼就相撞啦嘛，咁啊撞鬼咯，係咪？撞鬼咯，即係話我又諗緊，你又諗緊嘢，大家都諗緊同一樣嘢喎，咁咪撞鬼咯。OK，咁你點樣睇到隻鬼嚟啊？你有冇試過咁啊？忽然間煮飯。煮下飯，點解無啦啦諗起阿邊個嘅咧？係喎，諗起之前咧同佢咁樣，點解會忽然間諗起某個人嘅？你唔想㗎，你係純粹煮緊飯咁樣炒蛋咁，無啦啦嗰個人就飛咗入去你度啦嘛。OK，咁呢個就叫做咩啊？見鬼啦，係啦，忽然間有一個某某嘢以前嘅記憶，佢扯咗你埋嚟嘅，諗起某個人啊，某樣嘢，你就係見到佢嘅鬼啦。咁如果你忽然間喺呢一度咧，又諗佢啦 ，OK，係喎，我上次諗起同阿邊個食飯就咁嘅，咁你咧隻鬼又出嚟咯，咁你咪同佢撞鬼咯。如果你唔想撞佢嘅，你就唔好諗。忽然間阿邊個個記憶埋嚟，跟住你就話，黐線嘅唔諗啊！你咁樣就唔理佢啦嘛，走開啊，就避咗隻鬼啦，明唔明啊？咁你會問啊，究竟隻鬼喺我隔離有乜壞啫？佢都唔係好似會食人嘅咩？呢個鬼嘅問題就嚟啦，鬼係一個陰性嘅力量嚟嘅 ，OK？佢喺你隔離咧，佢會所謂吸陽氣即係佢會消減你嘅陽氣嘅。如果佢唔係幫你嘅話，尤其是係佢詛咒你嘅話，咁咧佢就會帶嚟咧一啲，譬如話你個人會冇力啊、冇精神啊、會越嚟越心散啊咁樣嘅問題就會出現啦。所以一個人咧，如果佢係有好多嗰啲人哋嘅鬼埋嚟咧，佢陽氣會消散嘅，陰性就陽衰啊嘛，太多陰氣喺自己隔離咧，你個身體就越嚟越唔想喐，就越嚟越冇力。OK，你個陽氣越嚟越散咁樣樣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，如果你自己成日都中意向後諗嘅，有啲阿婆阿公中意，想當年想當年我又以前咧，你成日都講以前，成日都想當年，嗰人就會好多鬼氣啊，唔係周圍都係鬼。咁會點樣咧？就會扯嗰啲鬼喺隔離啊嘛，咪扯個元神嗰啲嘢落嚟嘅。你扯咗好多冇用嘅嘢，嗰啲靈感啊，嗰啲所謂我哋嘅三逼氣冇用喎。OK，咁呢啲係咩嚟咧？我哋有第二個字妖氣三逼叫做妖氣，妖氣沖天。呢個情況你就會有好多奇怪嘅靈感。呢啲奇怪嘅靈感咧，你自己唔會想諗噶，因為佢冇用啊嘛。咁你就會點咧？周圍同人哋講啦。哎呀，我啱啱啊諗到呢樣嘢，你啊評下你啊，你覺得啱唔啱啊？我諗到呢啲啊，你覺得點啊？你會叫人哋諗，嗰啲人咧，嗰啲八婆啊，周圍叫人哋啊評下你啊，你諗啊。佢睇完啲嘢，佢又叫你諗，係嘛？呢啲啊太多妖氣啊，妖氣沖天，個人就會亂諗嘢，亂諗嘢咧，個人咧就個人生就好不切實際啊，係嘛？成日都好似好空虛咁啊，因為你唔實在啊嘛，做人好多問題嘅。所以咧，記得呢一樣嘢，好鬼就係話你而家需要做嘅嘢，你就去諗，為嗰樣嘢思考。good 係好嘢。如果人哋背後佢對你有惡意，開始製造隻鬼，跟住去詛咒你咧，喂，你就有事啦。嗰隻就叫做邪鬼，係咪？我哋人咧要捉鬼咧，就捉呢啲邪鬼，捉咗入去一個嘢度鎖住佢，跟住煉化佢。令到佢冇咗惡嗰個性質，跟住咧就可以俾我哋個壇咧就收咗呢個陰氣入去，所謂叫做收陰兵咁我哋遲啲再繼續講呢個兵馬嘅問題啦。OK，今日講住咁多，下次再會。